因為正正就係社會成個世界，其實呢個物質世界咧，就係因為我哋活咗喺一個時空入面，我哋學識有過去、有現在、有將來。我哋活咗喺時空世界入邊咧，我哋大部分人嘅心智嘅狀態咧，唔係喺過去就係喺將來噶啦。即係我哋成日都回想咧，你試下諗下，我哋每日諗嘅咧，其實有9成半至到9成9都係重複嘅思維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活咗我哋嘅過去入邊，然後亦都投射咗一個將來。所以我哋面對過去，可能我哋會怨恨，然後面對將來，我哋可能會擔憂，然後呢啲就係令到我哋好拉扯。就算我面對另一個過去，可能你係開心嘅，然後期待你嘅將來要去延續呢個開心。呢個亦都係讓我哋唔係喺當下，大部分人都冇活在當下。所以活在當下唔係講緊我哋要快啲使晒我哋嘅錢嘅意思，而係真係可以進入呢個 moment，去感受。其實即係我一講呢樣嘢就會停咗落嚟，就係因為去感受呢一切嘅存在嘅嗰一樣嘢咧，唔係可以形容噶，即係你去感受呢張台喺度，然後感受呢一切喺呢度，地下喺呢度，呢個就係幸福啊！哇，上天 provide 咗幾多嘢俾我哋，即係我哋可以去感受，哇，一埲牆支撐住，俾個 shelter 我哋，然後有張台可以俾我哋去放美味嘅食物，有水飲，生命之源，係我哋可以去即係看清，其實一切都係幸福。有燈呢啲真係上天 extra 俾我哋嘅恩典，就算冇呢啲嘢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生存到啊。但係現代人就係我哋會不斷要求更加多嘅物質享受，然後尤其是睇好多 social media 嘅時候，我哋好恨人哋有嗰樣嘢，然後我哋會比較心會出現。咁呢個亦都係令我哋錯過咗現在呢個臨在呢一刻嘅 moment。